第時唔好去啦，嚇！聽日微表妹生日，你早啲去瞓啦。嗱，今晚瞓覺你攝個枕頭上真下，你有咁大嘅仔啦嘅，真係要生性做人至得啊！放空噃，我冇咁得閒同你講啲廢話，對唔住，我要瞓覺啦。咪硬住！我話俾你聽，你今晚攝高枕頭嚟想清楚，我恨你聽日答覆我。而家又栽培到你出身，不過想你嫁個好老公啫嘛。而家想你死咩？咁又話唔肯，咁又話唔肯，你攝高枕頭想清楚啊！我哋又有錢，只要我哋肯將啲錢借俾佢咯，佢就可以接個未婚夫嚟啦嘛。你今晚攝高枕頭諗過啦。文哥，乜你咁講啊？阿大叔係我個女嘅骨肉，有我在生一日，你哋都唔刻薄得佢嘅。你攝高枕頭想下，如果你唔係得你外父提提你，你邊至有今日？好啦，探長，而家輪到我唔得閒啦，你翻去屋企攝高枕頭想清楚下之後，即係揾我啦，啊！你有乜嘢本事可以養起你個老婆？為咁多事，翻上樓攝高個枕頭上下啦。你因住跌咗落溫柔鄉，快活唔知時日過喎，眨下眼就夠3年噶啦。你攝高枕頭上下啦。細佬，今晚攝高枕頭上真啊？啊！好啦，我俾1日時間俾你。咩話？我俾24小時俾你，翻去攝高枕頭諗過。